咁有前領導人咧喺開重要會議途中咧，突然間有人陪同離場，咁大家對呢個原因咧就眾說紛紜啦。咁有啲人咧就估計會唔會有病咧？咁估有病嗰啲人咧，又有啲人會估佢係咪腦退化，或者有啲人咧就會話可能柏金遜喎。咁今日咧我就借呢個機會咧，就同大家咧就純去醫學角度去分析下呢個事件嘅可能性。嗱，先睇睇柏金遜症啦。嗱，柏金遜症咧基本上咧我哋又將佢歸類為 movement disorder， 即係話咧就關乎佢即係手腳喐動啊，或者啲肌肉控制嘅問題嚟嘅。典型嗰啲病徵咧就係話即係譬如手腳喐動會有問題，手咧就會震啦。咁通常咧就係即係我哋最 classic 咧最典型嘅病徵咧就係叫做 pill rolling 嘅 tremor， 即係話咧好似咧就揸住粒藥丸喺度捽下捽下咁樣嗰種震嚟嘅。咁如果喺影響面部嘅肌肉嘅話咧，咁因為面部即係表情嘅肌肉咧就受到影響，咁所以咧就好難去表達到嗰個人個感情，咁所以睇落去咧就真係撲克臉，冇乜表情咁樣嘅。咁而腳咧就通常如果影響到個肌肉收縮咧，一般咧就會見到佢咧行路咧就唔係正常咁樣即係一步一步大踏步咁行嘅，通常咧就好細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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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行，咁同埋咧隻腳咧就離開個地面個距離好短嘅，即係話咧好似遞唔高咁樣，咁細細步細細步咁樣行咁樣嘅，我哋叫 shuffling gait 啦。咁呢個咧就係典型嘅症狀啦。咁柏金遜症咧個病本身嗰個病理嘅原因咧就喺個腦裏面咧，腦裏面比較深層次嘅地方咧，有個地方咧就叫 basal ganglia 嘅地方，嗰度出咗啲問題。主要咧就係嗰度裏面嘅神經細胞咧負責傳導信息嗰啲化學物質叫做多巴胺 dopamine 咧就唔足夠。咁而腦退化咧就有啲唔同啦。腦退化咧主要就唔係影響話啲手腳喐動嘅，佢咧主要就係影響一啲我哋叫 higher function 啦，即係話咧就影響一啲譬如可能係記憶啊、感情啊、思想啊各樣咁嘅嘢嘅。咁一般我哋相信咧，大腦負責呢一部分控制呢一部分嘅情緒啊、感情、記憶嘅嘢咧，就係大腦嘅皮層，即係話咧個腦部即係表面嗰啲，即係好多巢皮好多紋嘅地方咧，就嗰度附近即係比較表面嗰啲神經細胞咧，就去負責控制呢樣嘢。即係話呢兩種病咧個病變嘅地方係唔同嘅。咁網上流傳嗰段影片咧，咁我細心睇過咧，我就發覺就話，如果你話佢嗰個手震嗰度咧，嗱就咁睇咧就唔係話十分之明顯嘅，即係起碼就冇我哋頭先講嗰種即係 pill rolling 咁樣嘅 tremor， 即係嗰種咁嘅手震啦。咁當然啦，如果當一個人即係話佢就算有柏金遜都好啦，如果佢係隻手譬如擠喺台嗰度摸住啲嘢嘅時候咧，咁你有陣時就未必咁容易睇得出佢有嗰個手震。至於話面部肌肉個表情咧，就咁睇咧，就真係似乎係好似有啲咁嘅象徵嘅，即係似乎成個過程裏面咧，佢都好似個面部表情冇乜變化。咁至於行路嗰度咧，嗱，因為咧成個過程佢即係出離場嘅時候咧，大部分個過程咧，佢個腳咧都俾嗰張台咧就遮住咗。咁我注意到咧，就嗰條影片咧最尾嗰度咧，可能即係1秒半秒嘅時間，佢行出咗個台嘅範圍，睇到佢行路嗰個腳，睇落去咧就真係咧係細細步咁樣行嘅，即係有啲似柏金遜症嗰個咁樣嘅病徵嘅。咁有啲人咧就拗得好激烈，就話佢係咪有呢個柏金遜咧？咁有啲人就話唔係佢係腦退化啫。咁大家都覺得即係提自己嘅理據啦。咁不過咧就可能咧就大家醫學上要搞清楚一樣嘢咧，好多時咧柏金遜症咧最終咧就會引起腦退化嗰啲病徵嘅。咁你話點解啊？咁你頭先講咗佢咪病變嘅地方唔同嘅，點解會柏金遜最終會變咗腦退化咧？嗱，其實咧個原理咧就係因為個腦你可以想象佢咧係一個好複雜嘅集成電路嚟嘅，即係話呢度嘅地方咧同另外一個地方咧好多時咧有好多線路聯繫住，即係話一個好複雜嘅 chips 咁計啦咁樣。咁所以咧就即係大家要了解到咧就係柏金遜症病變嘅地方，即係個 basal ganglia，即係個腦部裡面比較深層次嘅地方，嗰個地方嘅神經元咧，即係神經細胞咧，就係有好多嘅線路，神經嘅線路咧係駁落大腦嘅皮層嗰度嘅。就如果一個人有柏金遜，咁如果即係佢係比較嚴重或者時間比較耐嘅話咧，咁佢咧就真係有機會咧經過
過因為呢啲線路嘅問題咧，影響埋大腦皮層咧，就引起一啲腦退化啲病症，譬如影響到情緒啊、記憶啊，各樣都有嘅。即係話咧，柏金遜症同呢個腦退化咧，兩個病咧就並不是互相排斥嘅。即係話咧，你有柏金遜，亦都有機會咧同時有埋腦退化。咁聽到呢度有啲人可能就會覺得啊，你就幫邊個洗地啦咁樣樣。嗱，我咁樣講咧就純粹從醫學角度去分析嘅啫。其實咧你都可以自己睇下條片，你可以反覆睇多次，睇下我嗰個分析有冇道理，睇下你同唔同意咯。不過咧嗱，我都要指出，即使咧佢係有柏金遜又好，有腦退化又好，或者兩樣都有啲都好啦，咁都唔排除咧佢離開個會場咧有其他非醫學嘅原因嘅。咁當然咧我就唔熟悉呢樣嘢啦，我就冇資格去評論啦。大家為呢件事咧爭議得好緊要咧，我係了解明白。不過咧大家喺爭論嘅時候咧，我覺得喺而家呢個處境咧，無論咧你身處香港或者我而家身處英國，或者有啲朋友咧身處歐洲咁樣，其實大家咧就都係活喺一個危機之中。呢一啲嘅爭論咧，就一來咧就未必真係咁容易會有結論。老實講，即係亦都好難咧，從一條咁嘅片即係遙距咁樣去判斷咧一個人有咩病嘅。咁醫生都難啦，何況普通人咧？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碰上一個大時代，唔知好彩定唔好彩啦。咁你同我咧都要非常之小心，只要保障自己、保障屋企人咧，真係要發揮香港人啲執生精神，活喺個亂世裏面咧。人咧真係好似嗰首歌咁樣係嘛，即係人於天地間啊，似螻蟻千萬。咁我記得龍應台嗰本書咧《大江大海》咧，裡面講到咧就國民黨嗰啲軍人啊，咁啊即係諗住撤退去台灣嘅時候咧，就同鄉下嗰啲父母咧就道個別，跟住先走。咁好多人咧就簡簡單單道個別，諗住咧可能幾年之後就會翻嚟。咁有啲人咧就即係連道別都講唔到，就咁咧可能就即係交換咗個眼神，咁就拜拜啦。點不知咧最終好多人咧可能一別就成永訣。咁龍應台咧就寫到呢一段嘅時候咧，佢就講咗一段説話咧，就係話人咧就喺亂世之中咧就好似一滴水咁樣。咁一滴水咧喺一個滾滾嘅河流之中咧，其實根本咧就自己冇辦法控制到自己會去邊度啊！咁總之點計都好，大家咧就一定要坐穩啦。多謝大家收睇，下次再見，拜拜。